我係瑞瑞啊，歡迎大家返到我嘅 channel 啊！大家有冇試過想自己一個去旅行，但一路都冇做到呢？如果係我，主要有3個原因。第一係擔心行程出錯，如果有個旅伴嘅話，起碼有咩錯都可以有人商量下啊嘛。自己一個嘅話呢，要好小心，避免2次出錯。第2樣係擔心人身安全，始終一個女仔啊嘛，又要顧財嘛，又要顧自己，咁點樣都會擔心啲嘅。第3樣嘢亦都係我最擔心嘅，就係夜晚一個人瞓啦。我諗好多人呢都係擔心呢樣嘢嘅，你哋又係唔係呢？喺留言話俾我知啦。咁為咗克服呢啲問題，我為自己安排咗一個獨旅彩排行程，安排咗一個短途 trip， 為自己 rehearsal 下。Go go go！我嘅頻道主要係介紹大家吃喝玩樂買女仔揸車嘅頻道嚟㗎。有興趣嘅話，睇片之前記得訂閱啦。哇！真係忍唔住咧，要影呢一間俾大家睇，好正啊！真係冇嚟錯。哇，好靚喎！現場睇仲靚啊！喺佢門口咧有呢幅電動畫，好得意啊！有隻貓貓，但係室外仲正，望住條街嘆杯咖啡，爽啊！有啲緊張，第一次北上獨旅。搭深圳地鐵1號線橋城東站。話晒都係第一次獨旅北上啦，唔多唔少都會有啲緊張嘅。咁所以我喺淘寶咧就買咗個 Hello Kitty 防狼神器啊！我喺屋企試過掹咗條針咧，哇超大聲㗎！由羅湖去橋城東站咧要搭12個站嘅。因為 A 出口咧，佢個路牌會跳噶，咁佢咧會跳到有一個係華僑城創意文化區嘅，之後就跳翻呢啲啦。喺 A 出口係啱嘅。沿住呢條隧道直行，再轉左上去就係噶啦。咁我咧 search 咗高德仔仔啦，就由我呢個橋城東站去到華僑城創意文化區咧，就行大約10分鐘嘅。咁我見到都係一條直路加少少彎路咯。好，我哋即刻出發啦！呢度一條直路去咧，跟住再轉右就係噶啦。跟住咧就行完頭先嗰條直路啦，轉右就會見到而家前邊呢個路牌噶啦。見唔見到？咁前面呢個係寫住恩平街啦，華僑城創意區嘅。咁我哋就轉入嚟呢邊。呢個華僑城創意園係由啲舊廠房改建而成噶。咁呢離遠呢就已經見到有個特色嘅文化區啦。呢度已經有一間好靚嘅 coffee and tea 嘅鋪頭啦。哇，好靚喎呢個位！有少少似日本 feel 嘅感覺。哇！真係忍唔住咧，要影呢一間俾大家睇，真係好靚。佢係靚到咧，出邊係咁啊！因為我都未食早餐嘅，咁睇一間會唔會嚟呢間咧？呢度好似就係正門啊！真係冇嚟錯啊！呢度華僑城創意文化園啊，好搞笑啊！呢間 Starbucks 嚟嘅其實，咁咧佢咧就係有中文字嘅星巴克啊，都幾靚喎呢間，好正啊！真係冇嚟錯，咖啡配腸粉，有啲搞笑。決定選擇呢間積木鋪頭呀！成個環境咧都好 colourful 啊！哇，好靚喎！現場睇仲靚啊！咁我就揀咗埋邊呢個位啦，前邊有個鋼琴啊，由我個位望出去都好靚啊！好開心啊！我好中意呢一度，真係好中意啊！完全係我好想去嘅一個地方咯，就係佢啦！一個玫瑰海鹽辣梯，跟住肉碎腸粉加少少辣椒醬，哇！中西合璧啊！試下先。好味喎！呢煲係正啊！喂呀，好好食啊！個肉碎腸粉加個海鹽玫瑰辣梯，好好味啊！呢間正啊，我會再嚟。個鋼琴上邊咧話每一個人都可以玩，咁我就扮下嘢彈下琴啦，扮下鋼琴家先。
咁佢除咗我下邊嗰層咧，仲有2層，即係仲可以上去。頭先原本都想上嚟坐，就係咁啦。上邊都好舒服嘅，可以望到出邊個景啦。呢一間咧又係好靚，呢間叫博物走廊，好靚啊！咁佢個欄杆裏邊都有啲貓貓，跟住之後發現有一隻真貓。呢間鋪頭喺正一個十字路口嘅 corner 位㗎，咁都幾吸引眼球㗎，入去睇下先。呢袋都好似幾實用同埋幾多功能㗎。頭先間鋪行前啲會有呢個 market 㗎，咁喺佢門口咧有呢幅電動畫，好得意啊！有隻貓貓。入去睇下先，順便嘆下冷氣，過下冷河。好靚啊！文青 feel 濃濃嘅文青 feel。嗱，過下佢每間鋪都好似幾有特色，唔會倒模咁樣咯。呢個位望落去好似好舒服咁，我都坐咗一陣。俾啲耳環吸咗我埋去睇下先。呢對好靚啊！不要試了，不用買。我要整一對，買咗嘢。呢個咧，佢大部分都係自己做㗎。MM Store。女人有得買嘢有得 shopping 就非常開心啦。哇！呢個要打格仔。佢而家唔知係咪當造咧？佢有個大始會啊，大吉會啊，唔知大掘會唔識。咁佢全部都係買金，跟住有職場可以炸金啊！有狗有貓啲鋪頭咧，又吸咗我埋去睇下啦。呢隻斑點狗好得意喎，好得意啊！呢幅畫好搞笑，哇！好多明信片啊！嘻嘻，五條狗，佢大部分嘅嘢都係呢一條狗，好靚喎呢幅畫。話時話，其實我覺得呢個藝術園都幾有心機佈置㗎。離遠睇唔知呢一間係乜嘢店鋪，原來係一間書店。入去吸收下啲文化氣息先。嘔吐袋之歌。呢個女仔有啲熟口面，唔知喺邊度見過。呢個係一個糅合咗創意設計啦，同埋遊樂體驗嘅戶外裝置藝術展，係由澳門設計師設計嘅。咁就真係要入去睇下，見識下先。呢間提案者書店開朝10晚9嘅。佢嘅隔離有一間 cafe 嘅，下邊貼咗呢個貓咪領養日。好，我哋上去睇下先。有一條長長嘅樓梯，哇！上到去好開揚喎。佢室內嘅位都好舒服喎，好闊落下喎。但係室外仲正，望住條街嘆杯咖啡，爽啊！哦，原來呢度唔止係一間 cafe，仲係一個創意公園。去咗呢度大半日，覺得自己好文青啊！呢度真係好闊落，好舒服㗎，好想留耐啲啊！真係。哇！呢間好靚，望春山。
手工玻璃紙，5月10號至18號。好舒服啊！呢間山池咧好多商場啊，好多區都有㗎，間間都好有特色。呢間都好靚，好舒服。走啦走啦，今次第一次獨旅北上係成功嘅，過咗一個好悠閒嘅半日，唔捨得走啊，正啊！哇！去咗一次獨旅之後愛上咗啊，雖然冇過到夜，但係都好想再去啊！不如大家估下我下次想去邊啊？亦都好彩我去嗰日係冇落雨嘅，因為前後後嘅幾日咧都落緊雨㗎。多謝大家收睇啊！如果覺得我都拍得唔錯嘅話，麻煩可唔可以讚好、訂閱、分享、撳埋個鐘仔啊！下次見，拜拜。